家好，好耐冇見，又係我何莉。咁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小性感可愛兔兔做嘢。咁我唔講咁多廢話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即刻去片。咁首先當然咧就梗係要做好保濕先啦，咁所以就敷咗個靚 mask， 多餘咗嘅精華咧就擠佢出嚟搽喺其他地方。因為咧頸一出皺紋咧，俾人見到咧就會顯露噶啦。跟住我哋嗰鬼鼠位咧係手踭，咁手踭咧通常你咁樣伸直嘅時候咧會巢氣。咁如果你咧啲人見到你手踭巢氣咧，就知你幾多。20 minutes later。敷完個 mask 之後咧，就要搽個 base 啦。咁冇乜嘢嘅，都係搽喺塊面度推開佢嘅啫。咁樣等你啲毛孔可以望落細緻啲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用咗一個浸咗水，然之後攣乾嘅海綿咧，將呢一個粉底咧就印喺我塊面上面。然後咧就用呢一個遮瑕膏咧遮翻住一啲瑕疵嘅地方啦，再用頭先嗰個海綿咧輕輕印翻開佢。眉嘅部分呢，今次就想誇張少少，所以我唔跟自己嘅眉形畫啦，咁就勾勒翻一個戚上去嘅眉形啦。然後我就用咗支眉筆，一個叫 Definer 嘅顏色，其實就係肉色，畫翻喺頭先勾勒咗嘅眉形嘅外圍啦，去令到個眉形更加立體同明確，同埋遮翻住原先嗰啲眉毛嘅顏色。之後用翻勾勒眉形嘅深啡色填滿後尾部分，再用眉刷捽鬆佢。如果出格嘅話，可以用棉花棒抹走。然後再用粉底搽喺眉嘅外圍，令到眉形再明確啲。Contouring 嘅部分，我係用咗呢個價值6磅嘅修容 palette。Anyway， 咁呢個 highlight 咧就擺翻喺呢個 T 字位啦、鼻頭啦、人中啦、下巴啦、顴骨啦。陰影嘅部分呢，我就好誇張咁樣畫咗喺呢一個顴骨嘅下面啦，因為我想做個立體感強啲啦。咁同時間呢，就將陰影放咗喺下巴啦，同埋總之你塊面嘅外圍部分啦。然後就再加上鼻影，係不斷咁掃下掃 blend 開佢 blend 開晒佢啊！咁咧呢個底妝加埋碎粉咧就終於完成咗啦，就可以進入下一個部分啦。冇錯，就係眼妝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搽咗個 eye base 先啦，令到你個眼妝可以持久啲啦，同埋啲顏色更加顯色啦。然後就用咗呢個超方便嘅 eye shadow 啦，捽落去喺呢個眼皮度來回咁樣捽幾下就已經有色噶啦。之後咧我就用咗一個偏紅嘅深啡色眼影，咁就搽咗喺眼眉嘅位置啦，去加強嗰個立體感啦。咁記得要 blend 翻開佢，唔好搞到佢一嚿嚿咁樣，就咁一笪放咗喺眼尾部分。搽完呢一個偏紅嘅深啡色眼影之後，就真係可以用一個深啡色帶閃粉嘅眼影咧，去畫呢一個眼窩，一路沿住佢落去眼尾嘅位置啦。咁兔仔嘅眼睛係紅色噶啦，咁但係我好明顯冇紅色嘅瞳孔啦，咁但係我有紅色嘅眼線筆，咁所以咧就用呢個紅色嘅眼線筆咧，就畫咗呢個內眼線啦，同埋開眼頭啦，再加上畫咗下眼線嘅前半部分，咁兩邊都係沿住眼線去畫就得噶啦。咁因為想連接翻上面同下面啦，咁所以就用咗一個眼影呢，係搽咗喺眼角嘅後面個 V 字位，連翻落去個眼肚嗰度。跟住就用翻一個淺色啲嘅眼影呢，就搽喺眼珠嘅上下位置，令到個立體感更加加強。咁我就稍嫌原先嗰條內眼線呢就有啲太平淡，我又想我隻眼望落去好似圓啲，咁所以就用咗啲紅色嘅眼線筆加闊咗前面眼線嘅部分啦。最後我就用咗一個平啲嘅掃啦，去染咗啲深啡色嘅眼影啦，咁就去畫一個假嘅下眼線出嚟啦。遠睇應該隻眼會大咗啲嘅，應該係，除非唔係。咁之後咧就用一個深啡色嘅眼影咧去扮呢個兔兔嘅鼻啦，咁其實喺呢一個鼻頭咧畫一個心形咁樣嘅東西，然之後再喺個人中畫一條線。咁根據我嘅了解咧，應該大部分兔仔嘅鬚咧都係白色嘅，咁所以就用咗呢個白色嘅 face paint 咧就畫咗啲鬚喺我塊面度啦，唔使咩特別技巧嘅，總之佢係直線同埋佢兩邊平衡就得噶啦。終於去到呢個唇妝嘅部分啦，咁我而家搽咗潤唇膏先啦，然後呢，就用呢一個唇筆勾勒咗呢一個唇形出嚟。係，我知我有汗毛，但我係唔會剃咗佢嘅，因為會越剃越粗。同時間有汗毛係一件非常之正常嘅事 ，no shame。但係如果有廠商想揾我合作嘅話，我係絕對唔會介意噶。哈哈哈。
好，言歸正傳，咁跟住咧就用翻一個 matte 啲嘅唇彩咧去油顏色咁樣填滿佢啦，跟住用翻一個淺色但係又係 matte 啲嘅唇彩咧就搽翻喺唇部裏面啲嘅位置，然之後就用手印翻開，再用紙巾將多餘嘅顏色印翻出嚟，之後搣紙巾嘅其中一層出嚟，放喺個嘴上面，再用呢個碎粉喺個嘴上面喺度掃，最後用呢個胭脂由太陽穴嗰度揈落去，一路喺度掃下掃 blend 開佢，咁就得噶啦。搽埋碎粉定埋個妝，完成咗個妝嘅部分。咁因為今次要配合個頭飾啦，所以個髮型呢就中間分界心理變態一下啦。咁然之後呢個髮尾就不斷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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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捲。So much later that the old narrator got tired of waiting and they had to hire a new one. 好啦，跟住就由我小兔兔繼續旁述啦。咁其實最後都係加翻個定型泡沫，然之後噴翻個髮尾，然之後換咗件衫落去，同埋加翻兔仔耳仔，咁就可以完成咗佢噶啦。咁其實我而家咧就人在歐洲啦，咁我唔計買餸，我都留咗喺屋企34日。咁但係當你唔出街係對醫護最大嘅貢獻嘅時候，咁冇理由出街噶嘛。咁但係日日喺屋企咧，又真係悶到生菇咁喎。咁所以咧就有呢條片出現咗啦。咁左邊就係平時嘅頹宅樣啦，右邊就係有拍化妝片似翻個人樣啦。咁所以呢段時間應該都會密啲拍翻化妝片噶啦。咁喺度咧，希望疫情快啲過啦，所有好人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咁度過今次呢一役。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有能力苦中作樂啦！復活節快樂！多謝你睇到最後啊！咁如果你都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，咁請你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然之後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啦，跟住記得撳個鐘仔啦，咁你就可以收到呢個 notification 咧，就係我出咗新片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啦，咁主要就係 share 啲我去旅行嘅靚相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！我男朋友個肚咕咕聲，佢要煮嘢食。